喂，大家好，又係我啦。咁咧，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條片嘅話咧，咁啊同大家講咗個 Iron Man 嘅 X-Trap 啦。咁咧，今次咧就拍下 DX 先啦。因為咧近排咧 Drive 咧又冇咩好講喎，咁啊都係 X-Trap 為主啦。咁咧就講下其他嘅 DX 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鹹蛋超人 X嘅變身器啦，咁啊點講好咧？咁啊，琴日咧就擺咗張相上 Facebook 嘅，咁但係咧有啲人係唔知發生咩事嘅，冇睇過鹹蛋超人嘅話咧就唔會知係咩嚟噶啦。咁咧呢個咧亦都唔出奇嘅，因為咧我亦都未見過鹹蛋超人嘅變身器竟然去到今時今日係會變成咁嘅。好耐之前嘅鹹蛋超人變身咧，係就咁拎支嘢出嚟舉起，跟住就變咗身噶啦嘛，係咪？跟住咧，但係而家咧，竟然係變到要公仔啦，公仔之後而家又要玩埋卡添啦，咁啊，進化到就嚟變咗做蒙面超人嗰啲咁啦。咁咧，呢一個咧就其實買咗好耐噶啦，咁所以咧亦都無謂做開盒嘅動作，因為已經喺我手上噶啦。咁咧呢個就係個變身器啦。咁咧就佢除咗入邊有個變身器之外咧，呢一 set 淨係呢一 set 咋嚇，因為佢有兩個包裝嘅，一個咧就係冇公仔嘅，淨係得一張卡嘅啫。呢一個咧係三張卡連隻公仔嘅，咁所以咧分清楚啊，有分別㗎。咁咧裏邊咧就有隻 figure 嘅，有隻超人 X 喺度嘅。咁呢隻係500系列嗰啲嚟嘅，咁啊腳板底有嘢㗎啦。咁咧埋啲睇睇個 logo 啊。咁咧以前嗰啲咧就係唔係一交叉㗎嘛？以前好似係睇下先，以前好似係六角形嘅，但係而家咧因為呢一個係超人 X 啊，咁所以咧個 logo 就變咗交叉咁樣啦。咁咧有隻公仔之外咧，咁啊即係等於你再自己散買一隻公仔啦。咁跟公仔咧，唔係每一隻公仔都有卡㗎吓。咁咧，如果呢一隻咧係有張卡嘅，咁咧 DX 嘅卡咧就非常之好啊，膠卡嚟嘅，膠卡嚟嘅，咁啊反晒光㗎啦，膠卡嚟嘅。咁咧後邊咧就有少少佢嘅介紹啦。咁咧見到呢個位咁樣咧，唔使問㗎，呢一個係一個俾佢個變身器去讀嘅嗰個曲嘅嗰個位嚟㗎。咁但係咧好無奈地咧，呢一個曲咧係唔可以用喺 Ginga 同埋 Victory 嘅身上嘅，淨係可以用翻喺佢自己嗰度嘅啫。咁但係500系列嘅膠公仔咧就得嘅，3個變身器都玩得嘅，但係卡咧就淨係 for X 變身器，唔可以用喺 Ginga 同 Victory 嗰度嘅。咁咧，如果散買隻公仔嘅話咧，就跟呢一張卡啦。咁因為而家你 set 係包埋㗎嘛，有隻公仔，咁所以就連埋呢一張卡啦。咁咧，除此之外咧，因為呢一個超人咧，佢係要借用啲怪獸嘅特徵變做佢自己嗰副裝甲嘅，咁所以咧，裏邊就有2張怪獸卡嘅。咁呢2張咧都係 DX 嚟嘅。咁啊，反晒光嘅膠卡嚟嘅，膠卡嚟嘅反晒光啊！咁咧後邊咧都有少少介紹啦，就係哥穆拉同埋呢一個嘅艾雷王啊。
咁咧，佢總共有幾多張咧？就真係冇人會知嘅，因為咧而家暫時嚟講咧，淨係隻艾利王出咗3張嘅，但係其實啲聲咧冇乜分別嘅。咁咧就唔講咁多廢話，直接玩啦。咁啊，電就入咗好耐㗎啦。咁咧就咁都有啲聲嘅。咁呢度有個圓形掣啦，咁就係通訊用㗎啦。咁啊，唔撳嗰邊啊，撳隔離呢一個三角形啊。咁咧到底點搞嘅咧？其實就咁咧，閂埋咗啊，即係未變身啦嚇，都可以拎啲公仔出嚟篤下佢嘅。跟住就撳掣啦，撳呢邊啊。咁咧，如果喺呢一個毛咧，就係會聽到啲超人叫聲嘅啫，咁啊冇必殺技啊，冇死光我哋，因為未變身嘅。咁咧，如果咧咁啊，一次我講埋晒呢個毛先啦。咁啊拎啲卡出嚟啊，咁頭先擺嗰隻公仔嘛，係咪？咁啊而家咧就擺張卡落去試下咩聲啦。咁一樣啦，呢個係未變身毛嚟嘅，咁所以咧你一路可以撳掣嘅，咁有啲聲出啦。咁咧就係咁嘅啫。如果你維持喺呢個毛嘅話，咁如果你擺啲怪獸落去咧，咁都係得個召喚音效啫。咁咧就擺埋呢張啦。呢個毛有啲悶㗎，如果咁樣玩。係召喚失敗嘅頭先嗰隻聲。咁咧即係你聽到啲古靈精怪嘅聲嘅話咧，即是召喚失敗啦。咁啊，再撳多次啦。都係召喚失敗嘅。咁咧，但係頭先咧擺哥莫蘭嗰個落去咧，係突然間好醒目噶嘛，有個聲係咪？咁即是召喚成功啦。咁咧呢個咧就召喚不成功啦。咁因為咁樣玩咧比較悶嘅，咁所以咧就
拎個變身毛出嚟啦。變身毛咧就撳咗上面個掣先，咁咧左右兩邊咧金色嘅部分咧就會彈開噶啦。咁啊變身咧，咁啊梗係 sell 公仔噶啦，係咪唔會 sell 卡噶嘛？咁咧變身咧係用公仔嘅，喺戲裏邊都係。咁樣先叫變咗身啊！咁做咩又整多次個聲出嚟呢？其實咧，如果冇嗰隻公仔嘅話咧，就咁得部機咧，都係可以出到頭先嘅變身聲嘅，就係撳個圓形掣就得噶啦。咁咧而家就變咗身啦。咁但係咧，佢係出唔到必殺嘅咁樣，所以咧 that's why 咧佢要有張卡嘅。咁跟住就撳圓形啦，咁佢就會出必殺噶啦。咁我哋試下撳呢一邊啊，再嚟過啊。我唔撳呢邊啦，呢邊出必殺，頭先講咗，試下撳呢邊啊。咁咧呢邊咧就得佢啲講嘢啊、叫聲啊咁樣嘅啫，咁跟住咧就會變翻做待機模噶啦。咁啊頭先講過啦，一個超人咧，咁就係要用其他怪獸嘅特徵變做自己副裝甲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拎哥穆拉出嚟啦。咁咧即是話咧，佢而家咧應該係着咗哥穆拉嗰一套甲上身嘅。如果我變完身之後，咁咧頭先係咪大嗌嘅？咁啊熄咗機噶啦。咁咧你想叫翻醒佢咧，撳掣得噶啦。咁咧就擺落嚟啦。咁咧頭先就係有隻怪獸嘅叫聲啦，咁跟住後邊啲聲咧就係着咗副裝甲嘅嗰啲聲嚟嘅。咁咧出必殺啦一樣啦，咁啊撳翻個圓形啦。咁咧吹完就變翻待機模噶啦。咁啊頭先講過啦，有個怪獸叫聲，跟住就着咗副甲嘅聲啦。咁跟住咧就撳呢邊啦。咁就係怪獸叫聲啦。咁跟住又變翻待機模噶啦。咁咧仲有一張嘅，如果跟呢一 set，咁啊仲有張艾雷王啦，咁啊整埋佢啦。咁啊，其實大同小異嘅，只不過係隻怪獸嘅叫聲唔同咗嘅啫。咁啊，再嚟啦。咁啊，佢出必殺啦。
咁咧就撳三角形就有叫聲啦。咁咧其實就係咁嘅啫。咁啊，唔知大家覺得點啊？咁啊，當然咧係呢一 set 呢個麥根去得咁少嘢跟咧，就見唔到其他問題嘅。咁但係咧卡 set 咧都唔係未出㗎，出咗好多㗎啦嘛都。咁啊，餅卡亦都係啦，咁啊出咗啦。咁啊，其實我拍呢條片咧係因為我想拍餅卡嘅啫。咁因為咧呢個嘢都唔係出咗而家嘅事㗎啦。咁咧餅卡嘅聲啦，同埋有某一啲怪獸咧，如果佢係冇必殺聲嘅話咧，其實係有共通聲效嘅。咁咧喺呢度就講唔到啦，因為咧呢些嘢就唔係跟嗰樣嘢嘅。咁啊，但係遲啲咧介紹卡嘅時候咧，其實都會講到㗎啦。咁啊，當然啦，如果用卡或者係用翻500系列嘅膠公仔擺落去嘅聲咧，其實都係唔同㗎。咁啊，當然拎住單一隻 X 係玩唔到嘅，因為佢嘅 setting 咧係特登放公仔一個聲，跟住卡有另一個聲咁樣嘅。佢張卡係放嚟出必殺嘅。咁咧，但係如果你用翻500公仔嘅話咧，張卡就會變成出必殺㗎啦。咁啊，因為啲聲係多咗少少會唔同嘅啫。咁咧，今次咧就係咁啦。咁啊，下一次咧就拆餅卡啦，因為第一 set 同第二 set 我相信都唔係而家出嘅事啦。咁啊，所以如果要睇嘅話，都好耐之前應該睇咗啦。咁啊，拆咗餅卡先啦，跟住我哋先翻返去講第一 set 同第二 set 啦。咁咧，今次就係咁啦，咁就下次見啦，拜拜。